絕大部分都一樣嘅。我係一半嘅教育工作者啦，亦都係一個家長啦，同埋一個市民嘅。好想俾啲掌聲，你哋自己好唔好？希望今日咧藉住呢一個電影咧，完結之後，大家會有唔同嘅反思。我覺得即係我做咗義工咁耐咧，我成日覺得俾我最大嘅感觸就係唔好戴一啲有色眼鏡，或者有啲語言啊，同埋令到我自己同對方講嘢嘅時候咧，我要小心啲講嘢。不過我亦都好多謝社會各界俾我嘅支持，所以我都覺得好開心，多謝。我希望我哋兩個教育慈善基金可以喺社會上高做多啲事情，可以聯繫多啲其他好似幾位校長一樣嘅機構，可以令到社會上多人去關心。但係最緊要就係返屋企珍惜我哋嘅家人。但係我要你哋再俾一倍嘅掌聲，愛人眼中嘅病患，因為佢哋係好努力。個電影俾我睇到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訊息，就係同行就即係有希望。同時間我哋應該為佢哋嘅將來係要不設上限，為佢哋去安排不少嘅項目嚟嘅，等佢哋發展。淨係記住一句説話就得㗎啦，陪伴就係最好嘅力量。我哋愛比斯慈善教育基金好開心，今日可以聯繫咁多嘅持份者，一齊可以聚首一堂，可以睇到一個咁欣賞、一個咁有意義嘅電影。希望大家各位唔好忽略社會嘅有需要嘅一群，大家一齊努力。ABC